今日咧想同大家探討下喺美國最貴嘅城市入邊住有幾貴。首先咧，我介紹下自己先啦。咁我咧其實咧喺11歲嘅時候咧就嚟到美國嘅三藩市㗎啦。咁依家喺度住咧都20幾年。三藩市入邊有住過灣藩市外邊嗰個地方，我哋叫灣區啦。其實我亦都有喺嗰度住過。大家係旅行或者移民或者短住嘅時候咧，咁就唔會俾個價錢嚇親啦。喺美國最貴嘅城市住嘅話咧，究竟要使幾多錢？就係租屋嘅價錢啦。咁當然啦，有好多人都話租屋啊，咁其實我租啲平啲咪得咯。咁當然係有嘅。其實喺舊金山有好多短期居住，以前我都有租屋嘅經驗嘅。咁2年前係咪2年前？唔係4年前疫情之前我租屋嘅話呢，我係租咗一個車房嘅。咁你講車房嘅話車房係咪好慘㗎？其實喺三藩市入邊嘅話呢，好多時咧你都會租到車房嘅。當然喺美國嘅其他地方你唔需要住得咁慘啦。其他地方嘅話咧，佢係會有一個真正嘅獨立單位俾你嘅，而且你去嗰啲外啲嘅州啊或者遠少少嘅地方啊，咁佢其實咧亦都會有間房正正式式嘅房可以提供到俾你嘅。但係無奈呢度咧地太少啦，咁佢樓上住咗人嘅話咧，佢樓下只能夠改裝成一間房。咁當然佢房間入邊需要嘅嘢其實都有嘅，只係佢同正式嘅房係冇咗個窗嘅啫。不過其實依家三藩市都通過咗條例，因為個地方太細嘅關係咧，大家都知道唔夠住啊，所以咧依家咧房間就算係下邊嗰度咧都變成咗合法嘅區域可以住。我以前個單位咧離我開車嘅話咧係40分鐘嘅時間嘅。咁咧佢係一個 studio 嚟嘅，咁係冇房間隔開，但係有廚房同埋獨立嘅廁所。咁廁所都 OK 大嘅。廚房嘅話咧，因為同間房喺埋一齊，煮嘢就唔可以煮得太犀利啦。因為如果唔係你啲衫啊、床啊嗰啲嘢就會充滿嗰啲食物嘅味道㗎啦。所以咧我唔會喺嗰度煮得好誇張嘅。但係你問緊，哇嗰度以前嘅租係幾多啊？其實講緊一個400尺嘅單位，可能 compare to 港紙嘅話就唔會好多啦，係1500美金到嘅。個1500咧係包括咗有 WiFi 上網啦，同埋呢個水電嘅。喺當年嘅價錢嚟講咧，其實可以話俾大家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但係一進入咗疫情之後咧，哇呢度嘅房價大飆升。唔好話呢度啊，全美國嘅房價都大飆升啊，令到呢度嘅房租咧又貴咗咯喎。咁我可以同大家分享下，依家目前一間房嘅屋租咧，平均就係落喺3100至到5000蚊度嘅。如果大家真係想嚟玩嘅話咧，我會建議大家提早 book 定酒店，咁咧就可以慳啲錢啦。唔好淨係睇價錢，因為咧依家咧三藩市非常之亂，咁所以咧我會建議大家真係睇一啲唔係遊客嘅區啊，咁你就會可以平少少。今年嘅通脹已經係升咗20至30% 㗎啦，好明顯 feel 到嘅。我上個禮拜六啦，同朋友出街食飯啦，嗰張帳單其實已經係2個人食，每個人已經係100蚊，但係其實我哋係食咗3個頭盤 appetizer 啦，同埋1個氣泡酒，係未食飽喎，仲要係。其實大家會話：哇，你係咪食得好貴啊？你食得好好啊？其實唔係嘅，依家咧無論你出街食嘢咧係非常之貴，好似一個 Panda Express 啦，呢個係一個美國式嘅中國人嘅餐館嚟嘅，3餸1個飯咧已經要去到17蚊㗎啦。咁計翻港紙嘅話咧，130蚊港紙㗎啦。咁所以咧佢食嘢方面咧係絕對貴過嘅。咁當然你話你嚟到唔通你咩都唔食咩都唔玩咩？唔係嘅，我唔係叫你咁樣嘅。咁我會建議大家一半咧係出街食啦，一半係可以留翻喺屋企自己煮啦。買嘢係好方便嘅，周圍都有好多超市嘅，你亦都可以去 Whole Foods 啊、Trader Joe 啊嗰啲。其實佢入邊都會有好多唔同嘅嘢，你可以試下當地人嘅口味啦。因為有陣時我去到人哋國家去旅行咧，我依家唔知係咪年紀大嘅，我係好中意去行超市嘅。咁行下人哋超市睇下有啲咩啊，或者呢啲我未食過喎，或者可以帶翻我屋企試下喎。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體驗嚟嘅，所以我會建議大家有一半時間係可以自己做啦，因為喺呢度食嘅話咧係非常之貴嘅。
gas 咧，其實上2個月嘅價錢咧，一直都係維持喺7蚊一加侖嘅，有啲地方亦都係7蚊以上嘅。個月咧就平翻少少啦，佢啱啱去到靠近6蚊，係5蚊尾嘅。大家亦都可能話，哇 gas 嘅話，我係唔係唔一定會用啊？可能是係 walkable city，咁你話佢個 transportation 係有好多嘅，但係你講緊 transportation 嘅時候，我唔會講佢係最好嘅咯。所以有好多地方我都係會建議大家開車嘅，特別你買嘢嘅時候咯。美國好多景點你都係需要揸車嘅，唔揸車都得，人哋帶你去咯。如果咪變咗好多地方都去唔到。如果喺度短住嘅話咧，你亦都係需要車嘅，因為咧美國買嘢係好大 pack 嘅，好似你買過汽水咁樣，其實你一買就12罐，咁所以變咗話咧，好多時咧你都係需要。你諗下，淨係抽住呢12罐可樂翻屋，你都夠重啦。唔好講話你要買埋其他，你可能早餐啊、食啊咁樣樣。喺美國買麵包亦都係唔可以一個一個買嘅，佢多數都係一 pack 嘅。咁一 pack 最少就有6個嘅。咁你諗下話咧，淨係麵包都已經有6個或者1條啦。咁你又要買其他嘢去搭配呢樣嘢，你唔可能淨係食麵包㗎嘛，係咪？你最少都要配牛奶或者配果汁咁樣。你果汁又係一加一輪買嘅，你牛奶又係一加一輪買嘅。咁你諗下，你可以拎到幾多嘢翻屋企？咁所以咧，大家亦都係需要揸車嘅。我唔會話車係貴，但係車額外嘅嘢係貴嘅。依家疫情期間好少人翻工，周圍都係缺工人嘅，咁所以變咗嘅話咧，如果你整車，個人工非常之貴，因為係加咗一個好大嘅幅度喺上面嘅。Parking 係好貴嘅，因為可以話俾你聽，三藩市泊車嘅話係7蚊1個鐘㗎，所以咧有陣時有啲係4蚊或者5蚊，係得20分鐘嘅啫。咁所以如果大家去玩嘅時候，記得睇清楚係究竟係計鐘啊，定係每20分鐘計一次。咁今日咧同大家分享美國最貴嘅城市咧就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有啲咩想問我，或者想同我交流嘅話，歡迎喺下邊留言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